半夜已醒，其實多數唔係身體問題。近排如果你成日半夜醒，第一下唔好急住諗係咪身體出事，我反而想你諗一諗，你日頭係咪諗得太多？你有冇發覺一到夜深，人靜落嚟，啲未處理完嘅事，放唔低嘅人，一句講過嘅說話，會不停喺腦入面轉。其實人唔係瞓唔着，係個心停唔落嚟。佛家講一句好簡單，念多則亂，心亂則難安。中醫都講，思慮太過，心神不寧，夜晚自然容易醒。但你要知一樣嘢，有啲事真係唔使今晚就諗通。你可以試下今晚瞓之前同自己講一句，今日到呢度就好，未解嘅聽日再算。人一鬆，個神先會安，神安，瞓覺先會慢慢穩返。你最近嘅累係身體累定係個心一直未停過？